找，佢掙扎。哎呀，好似大風啊！哎呀，有人有。係咪黑白色嗰隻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！嚟入去，嚟小心小心！誒唔得咁樣唔得，唔得。佢驚，你一捉住咪掹住佢個頸後邊咯，撐住佢頸後邊啦，單手都得啦。係啦，嚟。唔係咁樣，你揞住都，你拎唔拎到佢啊？哦，咁你拎埋佢走啦，係啦。佢係住喺出邊啫嘛，呢隻我都認得佢啊。得㗎啦，佢撐住佢條頸咁就得㗎啦，啊，咁佢喐唔到㗎啦。我見過佢啦，係，我都見過佢幾時。籃球場都見過佢啦。係啊。佢走入嚟啫，曳走入嚟做乜嘢啦？係咯。因為佢應該大頭仔。捉貓記。捉貓記。頭先我屋企嘅。佢又唔靚啊！男定女？唔識佢。我驚佢搲我喎。唔好搞佢。男仔。好啦，地下嗱。大福仔嚟㗎。好得啦，放翻佢停車場入口嗰邊咪得咯。喂，就得㗎啦。擺嗰度得。啊？其實唔係，喂呢邊，佢喺呢度住㗎，呢個停車場入口成日喺度行嘅。佢有個坑渠窿咧，喺嗰度捐入去㗎。得啦，放翻佢得。你好知道佢間。係啊，佢有個坑渠窿喺嗰度捐入去㗎。得啦，走啦。係啦，嗱，得㗎啦。我大福條尾仲叫。